該晒 Chris 多謝多謝高球為你帶嚟重現以嚟嘅第4季場。係馬先講咗隻馬先嘅，佢隻馬呢隻馬都可以話越強越強，今場喺直路上面可以話某程度上揮逼翻啲光面白。係啊，睇個勢，因為我你睇翻喺個彎嗰陣時，我見騎師已經要俾啲 signal 隻馬啦，好似唔係好走咁樣。咁但係去到直路有一度好似即係佢哋當年嗰隻熱門嗰隻會過我哋，但係我哋嗰隻馬都黃山隻馬都繼續頂住頂到翻嚟，咁都 impress 嘅。鬥心非常之強，係似乎呢匹馬真係有機會係喺即係史上2班都係好有競爭力嘅馬。嗱，睇個樣就應該佢一路都係持續進步嘅，咁同埋我睇佢都係要再長啲㗎啦。咁我相信下一場可能都會同騎師講，可能要 step up 個路程啦，係啦。呢匹馬亦都應該係可能係班得嚟香港之後，佢可以話係代表作，因為呢咁多長頭馬都係由佢自己一手包辦嘅。其實呢位騎師點樣夾呢匹馬咧？咁其實呢匹馬就都有故事嘅，因為一路都係講真，阿潘頓同季初嗰陣時，潘頓同我都講過㗎。潘頓嗰陣時可能試習試得唔係話咁特別啦，咁佢哋就話唔騎嘅，咁何澤如都係啦咁樣，咁收尾就所以揾咗阿班德禮啦，咁班德禮一路都跟開啦，咁佢一路贏開啦，咁就算佢上次輸嗰次都唔關佢事嘅，跑第2嗰次，咁其實馬主亦都好支持佢啦，咁佢跑得好好啊，一路都所以繼續支持佢，希望。佢都似乎會幫助到呢匹馬，即係陣上面啲走規或者陣上面嗰個情緒，佢都有啲幫助。咁其實隻馬就我又唔會話特別話，因為個騎師贏咗咁多場而話咩，但係佢一路喺呢隻馬上邊佢嘅表現，佢對呢隻馬嗰個操控各樣嘢都好好，同埋每一次跑馬我哋都有大家有傾有講，有大家點做咯。咁我覺得佢哋都好專業。Chris 哥呢場就係你喺香港重現第400場頭馬，400場你自己嘅感受又係點樣咧？當然開心啦！頭先我都唔知嘅，你哋話幫我知啫。咁估唔到咁快咯，又快唔快我都唔知啊。12季啦叫做，咁無驚無險啦咁樣，咁就都開心嘅。希望繼續可以再爭取多啲頭馬啦，係。Chris 哥每年從年開初至今每季嗰個頭馬數目都好穩定，30幾40幾場。其實呢一個數字係咪即係一向都係你自己心目中預期之內嘅？咁唔係㗎，我想多啲㗎。咁我諗視乎睇下你啲馬嗰個馬房嗰個情況啦。咁每個練馬師騎師都係想越贏越多㗎啦。咁希望可以再繼續有啲好突出嘅馬，好似有啲好似康樂高球呢啲咁嘅多幾隻，咁就非常之好啊！再一次多謝 Chris 哥，好啊， thank you，多謝晒，唔該晒，thank you，多謝晒。